你有機會會賭輸嗰個錢噶嘛。即係如果你破產嘅話，你就會變咗啦。係啊，即係你會變咗奴隸咁樣。哦，幾有趣喎呢個故事。係學校同埋賭博呢樣嘢係可以攬埋一齊，都幾搞笑。係。Doctor Stone 冇喎，冇睇過 Doctor Stone 喎。仲有冇啲咩動漫可以推介？唔一定係動漫㗎。可以 cos 狂到個女主都好喎。可以萬聖節，我哋萬聖節 cosplay 喎，好滑，好滑。好滑。蛇食夢子，其實我好想知嗰個字係咪讀個食字啊？我始終係讀佢做蛇食咯，即係口字邊加個食字。口字邊加個唔知喎，中文唔係好叻，sorry。LT concert 片推介，小幸運。原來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運。我內心租樓的念頭，咩嚟？可以睇下，唔知。東京食種冇睇過。 7月日本地震係一個動漫嚟㗎，sorry。我英好睇，我英我都有，我追到第5季咯。話呢個一定要覆啦！卡卡你而家係唔係中意 Kurumi？ 唔係。識仔。佢話佢已經唔中意 Kurumi 啦。我唔中意 Kurumi 好耐咯。最近有冇去戲院睇戲？冇啊！最近我最近有冇咧？我哋睇咗黑貓貓咯。貓貓哦，係，嗰個都好睇，幾可愛。Blue Lock 喎 Blue Lock 佢有睇，我睇咗第一集。都話啦，我成日都係咁。可唔可以扮下史迪仔？你要整個牙出嚟㗎？好可愛喎！即係我覺得佢真人版個史力仔好可愛咯，即係毛神神，好想摸佢。係咪有得睇啊？真人版？誒幾時上咧？好似5月啊，係咪5月啊？咁應該差唔多。咁快啲睇啊！誒有得睇啦，史力仔係咪啊？哦係咪中意似溝啊？唔係，唔係。我哋會唔會俾人鬧啊？話唔中意似唔會，咁呢啲係好主觀嘅啫，中唔中意？我冇覺得佢唔得意，我覺得佢好得意嘅。都得意，都得意。係，但我冇睇咯。Breaking Bad 我都有睇啊，好睇啊，好耐之前睇。你睇勁多動漫。Breaking Bad 唔係動漫嚟㗎，咩嚟㗎？美劇。哦。我冇好耐冇試過扮鴨叫。試下。唔要啊！唔要啊！隻鴨會咁叫我啦。唔要啊！唔要啊！扮一下。可以就咁一下原來。史力仔好得意，我都覺啊。中意史力仔啊！中意史力仔啊！史力仔啊！排笑睇咗4次啊！排笑好睇。我最近咧睇到個 post 咧話，如果你會不停翻睇一套戲咧，其實係因為你好想喺呢套戲度攞翻一個歸屬感咯，即係佢係一個治癒緊你一啲不安嘅時候，係啊。我有啲咩係睇過2次嘅咧？
我 Friends 睇咗6次，我知啊，你好誇張啊！呢係啊個真係。諗下先，有啲咩我去睇？其實係相反。我有冇咩睇過？小翼仔要睇啦，Hi Sam， Hi，梗係要啦，我嚟噶嘛，唔係講笑。我有咩睇過2次啊？ Lollipop Blu-ray 咯，你想攞翻歸屬感？我睇咗2次真係。有喎。 Hunter Hunter，我嗰陣時太細個睇咧，我有啲唔係好睇得，我未係好明咯，係啊。但我睇到第4季，跟住我就停咗。睇 Frozen 好多次，你有冇睇過 Frozen 啊？我有啊，但我冇睇過好多次喎。不能說的秘密不能說的係咪周杰倫？係彈琴啊嘛。嗯，我以前係中學嘅時候喺堂上面播嗰啲咯，所以我睇過好多次咯。係啊。堂上面播，係啊，我哋即係嗰啲睇戲堂。可能突然之間自修個老師冇翻，咁哦有第二個老師過嚟，即係自修嘅時候就會問啊，可唔可以播電影睇啊？跟住我哋就會係不能說的秘密咯。阿威咪有睇 Young Sheldon，係啊，我就嚟睇完啦，好睇啊都。佢又係 Young Sheldon 咧，又係好似 Friends 咁樣有好多集咁樣，係有6季咯。即係佢又係每一集都係單一故事咁啊。算唔算係？佢係都係嗰班人咯。跟跟住之後，然後每一集有即係有少少連貫嘅都，咁佢哋個 background 都係咁噶嘛，但係就有唔同事件咯。但係 Young Sheldon 就再日常啲咯。而家先知道阿妹隻眼有啲墨仔啊！係啊，大家估下係邊隻眼？嚇上次我叫你估，你估唔到。我冇估唔到啊！你估唔到。上次佢問我，佢突然間咁樣喎，跟住佢叫我估佢粒墨喺邊，我一估就估到喺嗰邊，跟住我再叫佢估我呢度，跟住之後佢指咗呢邊咯，跟住之後我咁樣，跟住佢話係佢個指甲太長，係指甲太長會轉彎㗎。幾條友。黑子的籃球黑子的我都有睇，黑子嘅籃球，黑子嘅好睇咁嘅。左喺右邊啊！咁多位係啊，右邊啊！錯晒。幾時會去迪士尼？我哋尋日先講完話，好想去迪士尼啊！好想去迪士尼喎！好耐冇去過迪士尼咯，我哋。係。你哋知唔知幾時有得見你啫？我諗我哋都唔知喎。我真係唔知喎。去喎，去迪士尼啊！我哋好衰嘅。有冇睇開柯南？柯南我追咗，我有一段時間幾中意睇嘅，我見到 Netflix 啱啱好似上咗一個電影版啊嘛，係嘛？好似係。但係有啲集數有啲驚咯，又驚係驚咯咩？驚嘅，驚佢有少少驚驚。仲有個咩 Sakamoto 版本日常哦，都 OK 好睇。一開始睇頭幾集覺得哇好好睇，跟住但慢慢睇落去就OK 正常。3週年有冇啲咩特別企劃？其實我哋而家晚晚都開會傾緊，其實，但係希望搞得成。雪山山莊殺人事件，好似好吸引喎呢個名。好似係柯南裡面嘅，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咗嗰集啦。我都但好似有係少少印象。好細個嘅時候睇柯南，你有睇過？我有睇過，但我唔係集集都睇咯。妹中意咩卡通？我中意卡比巴拉。卡比巴拉。跟住水豚，
或者水瀨，水瀨係或者蠟筆小新。水瀨係我啊！你係史迪仔啊？你做水瀨定史迪仔？可愛懷嘅話，而家做史迪仔。好似啲阿婆咁樣，你睇報紙。啊！仲有嗰個噔噔噔噔噔噔噔嗰個好好睇。我有睇過，我拖咗第二集嚟睇啊，咪即係睇到第二。你所有嘢都淨係睇到第一集，睇到第二集呢個人好睇啊！佢有嗰個咩佢咩旋轉婆婆啊，高速婆婆，係高速婆婆。高速婆婆，旋轉婆婆。今年會唔會參加長榮10K？今年我同阿 U 都唔會參加㗎，但係我哋過2日會跑一個8K，係一個嗰個咩係熊本熊嗰係個8K 啊，定係